跌咗落去。喂，唔好！我上唔到嚟啊喂！我咦？佢快，你可唔可以？你上唔到你係你自己嘅事，唔好賴我哋。你俾陳子樂，你俾啲跳躍我啦，得唔得啊？唔俾，我唔得閒。呢個，我跌咗喺度啊！冇嘢可以答啊！邊個放個壓力彈喺度嘅？我快啲啦！我偷住條邊先。嗰啲要送六俾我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，俾個跳。100啦，俾我。我遠離咗地球好遠喎。算啦，我要封住晒嗰啲爛嘢。哇！封完我喂，就為過時關啦！我跌落去啦會，我跌！耶！靚波兒！哦！誒，佢爭我上咗嚟喎！撳錯掣。喂，我俾咗你跳躍啊！你俾咗僵屍跳躍啊！係啊！你俾咗僵屍跳躍，你跳啊你！喂，你識跳啊你！我死啦！個箱炸咗咯，俾人。唔使Jason， 你咩啊？鬧你我喺你門嗰度。我答唔到啊！送啲鐵俾我。唔得，為咗賠償，你哋要送啲鐵俾我。咁於情，你下招啦，騷擾電話！你死啦你！會上 TNT 炸你啊！全部都有窿，維修公司，你偷我！原來你偷我啲石頭。冇偷過你啲石頭，我啲石頭唔見咗啊！啲石頭仲有啊！你間屋有啲喪屍啊！你間屋，其實你間屋都可以唔要㗎，係咪？唔係啊！佢嗰間屋啊，好核突啊！係啊，好細啊！佢住劏房啊佢！
過你傳染病毒你。哎呀！我一上樓梯一街。我係傳染者。你個子冇嘅。俾我傳染咗啦。輝都俾我傳染咗啦。哎呀，係啊，你冇嘢，快啲呢度。而家就有嘢啦。Enderman 都有嘢。Enderman 有事啊！你要永遠有冇得再傳染啦，大家。嘢冇咗嘅，我哋都冇咗藥水，我哋。喂，唔好掘埋佢啦！喂，阿先生，救命咯！仲有33秒。你有嘅，點解我冇嘅？你真係逼我掘石頭，我中掘石頭，係喎，點解？大家請注意。記唔記得啊，雨晴？記得。好搞笑啊！係啊，好記啊！原本一開始就嘅，點知無啦啦又全部翻晒。不如流氓區嗰邊。蛋糕，生日蛋糕。哇！咩事？我炸緊呢度喎。咩事？咩我唔知啊。邊個項目 ？Enderman 一定係 Enderman。喂。呢度喎，我炸。我成好啦，精神，你個木節目俾你啦。要唔要啫？咁多木啊！仲殺人添，梗係唔俾佢炸你啦！佢殺人多、咬人多、舐人多，唔係搞基多，李津都有搞，李津有搞。我明明動咗羅子希結婚去同我結婚。喂，咩事？我已經同咗羅子希結婚啦，係咪？係喎。我同咗羅子希結婚啊！係啊，明明我同咗羅子希結婚，佢仲話同我結婚就話我有老婆，跟住佢話不如我哋再嚟咧，係越嚟越唔開心，搞基佬，喂，唔知點搞？唔好開無敵啊！唔好開無敵啊！點解啊？你竟然聽佢嘅？我睇真係劈到你，真係劈到啊！你真係喎！我射咗落嚟咯。雨陽你揸㗎？係啊。封翻佢啦，唔該。冇空啊！我屎㗎我。封翻佢啦，唔該。你呢班禽獸。搞掂。你嘥咁多石頭。
又唔俾石頭喎，你呢個女人，冚你500。唉，你係女人。你睇緊我錄係咪錄？仲係錄緊啊？我一直錄緊㗎。阿咦，俾啲熒光石啊，請問。熒光石哎呀！可唔可以唔好？我唔想睬你。我想16電。我17點。樣嘢先到。我唔夠電啊！我冇電啊！我啲。我唔夠電。你入去攞啊！你呢個我衝嘅風霸嚟嘅。邊個俾錢你？咩啊？呢個3人大冒險係咪發瘟㗎？我都明。三番大冒險。3個小輝去冒險。三個兄弟去冒險。3個輝輝去冒險。俾啲石頭我啦嘛。唔得。3個紅牌去食屎。3個紅牌子去。我喺呢1分鐘裏邊，我邊個要羊毛？整房子。我唔俾你。點解？你咁細。曳你個頭！有邊個有石頭？冇石頭啦我。幫你鋪。俾石頭我啦，快啲！我要石頭啊！俾石頭我啊！俾石頭啦！哎呀！我入去你間屋度睇下。誒，唔係石頭嚟嘅。我好多礫石喎。拍翻我先。